澳門最好食都係呢間。性價比，你想揾一間好過呢度咧，你就揾唔到啦。仲有你想揾一間係啲嘢咁大碟嘅咧，你更加揾唔到。最好最靚呢幾樣你嗌晒，我喺度23年。23年都嚟而家食啊？呢度咧真係本身咧都算開得咁耐，有啲澳門個人引情味喺度咯。真係咁咯。再見。我問朋友澳門最好食嘅點心係邊間嘅時候，呢間係佢嘅第一選擇，亞閣茶餐廳。呢度生意非常之火爆。我去到嘅時候已經係需要搭台嘅，凌晨4點半。我都有同台嘅前輩傾下偈嘅。最好最靚呢幾樣你嗌晒佢，再問我咁啊，只我淨係介紹辣椒嘅啫。佢收晒啦，咁咩攞？收晒料先嚟㗎啦！哎呀，你真係我喺度23年。23年都嚟而家食啊？未有生意，初初未有生意，做到今初初我哋好早喺度傾偈嘅。澳門最好食都係呢間，最好食咯澳門。如果俾我哋而家暫時嚟講，又最即係認為喺呢啲咁嘅時間啦，喺而家咁嘅時間4點鐘啊，4點幾。4點鐘。係啊，你想揾一間咧，即係如果講而家嘅時間4點幾，你想揾一間好過呢度咧，你就揾唔到啦。仲有你想揾一間係啲嘢咁大碟嘅咧，你更加揾唔到。就係咁。性價比，唔該晒。性價比。呢個一定係啊，冇錯。正喎蝦餃真係 OK 喎。係我哋呢幾日食過個皮最薄、最好食嘅一間。因為最近想睇下，即係澳門都想揾下啲體驗下生邊間好食啲，唔係睇下生活，睇邊好食啲。體驗下澳門依家嗰種生活係嘛？澳門20幾年，第一次嚟呢間嚟我都。真係第一次啊！第一次真係。佢第一次咯，我帶咗嚟。琴日網門即係你帶佢嚟。琴日過嚟話休息啊嘛。係啊，琴日休息啊！你琴日都嚟啊？係啊，又應該嚟啊嘛。係嘛嘛？真係。好在依家係休息1日啫，之前休息2日。休息。係啊，而家轉咗老闆休息1日咋。呢度咧真係本身咧都算開得咁耐，有啲澳門個人引情味喺度咯。真係點解？而家又開始到我捕風吸引嘅時間。我拍片一嚟係記錄下生活，二嚟真係想知道澳門有咩好食。暫時嚟講喺早茶點心嘅呢方面，今日食嘅呢間亞閣係我會想再嚟食過嘅地方。佢嘅出品有水準，價錢亦都係平民化嘅。唔知喺澳門或者唔喺澳門嘅你，對於澳門早茶點心又最推薦邊間呢？飲杯茶㗎，飲杯茶。我話對面台啊，好，真係咁咯。再見。慢慢啊，拜拜。係啊，我哋冇浪費食物啊。